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Karen 啦。咁今日會同大家介紹咧將軍澳中心一個兩房嘅單位嘅，咁佢係一個積皇嘅單位嚟嘅喎，384尺之餘咧，可以見到成個客飯廳咧係冇走廊位啦，好方正實用嘅。咁另外一個原因咧，點解佢係積皇咧？就因為咧睇下佢浴室部分咧係有明窗嘅設計，係唯獨是384尺呢個咧會有明窗嘅一個設計啦。係啦，咁我入到嚟咧，其中一間睡房度望一望。咁咧當其時咧呢一個窗口咧係一個螺象嘅設計啦，因為咧佢係可以方便咧一揭開嘅時候咧可以維修個冷氣機啦。咁同埋咧佢兩間睡房都有個窗台位咧，成個一條都係做窗台啦。咁啊變相可以做到一個牀架咧係可以延伸到少少窗台嘅部分。係啦，咁啊變相咧成間睡房都可以擴闊咗嘅空間啦咁樣。咁然之後我哋望埋個廚房嘅部分啦，廚房亦都係有明窗嘅喎。咁384尺裏邊咧可以間到一個咁大嘅廚房啦。咁有明火爐頭啦，有雪櫃位啦咁樣嘅，所以好好用嘅。然之後我哋可以望埋另一間嘅睡房啦。咁呢個又係有衣櫃位之餘咧，成間睡房又係可以用盡到去窗台嘅位置啦咁樣嘅。唔知大家對呢個屋苑有啲咩感覺呢？咁如果大家有啲咩疑問呢，都可以即刻 WhatsApp 我 Karen 嘅。多謝晒，拜拜。